大家都話佢唔好，點解咁多人買呢？係嘛？係坦洲呢一個浪先生成嘅樓盤，個個話佢唔好，呢度唔好，嗰度唔好，話佢負債10個億，又有幾多未搞定。咁呢個樓盤全部係周邊本地人買得多，咁多香港、澳門人過嚟買，你覺得佢哋個線係大風吹過嚟嘅咩？你咪嚟現場睇過，你點知邊個講係真嘅呢？係嘛？咁如果話佢一直講嘅有咁唔好，點解咁多人過嚟買呢？一開盤嘅時候咁多人過喺度上啊！咁呢啲單位講真啦，如果係我都想買珠海豪宅啦，過千萬，但係我個北組就咁多啊嘛，40零萬買3房，你去邊度揾啊？講真啦，你去對面珠海2萬3起一個方，嗱我哋望佢交嗰扎樓三鄉嚟㗎，9000蚊一個方，呢度6000起啊！你去邊度揾大裝修㗎？聽咗咁多，你真實睇過先知嘅。咁多人話呢度過去廣州大橋10分鐘嘅又有，15分鐘嘅又有，呢個最真實嘅。高德地圖行高速25分鐘，如果係行市道咧就35分鐘。咁呢個車程，你諗下，去到人工島珠海嗰度個價錢係3萬幾4萬蚊一個方，呢度1萬蚊都唔使。你去邊度揾呢啲樓盤啊？係嘛？講真啦，咁依家新樓盤起嘅，佢每一筆嘅錢咧，全部係入到我哋金管帳後嘅。開發商唔係傻啊嘛，政府都唔會話令到我哋消費者個錢係打水漂啊嘛，係咪先？咁如果你過去睇咗，你又擔心呢個擔心嗰個，我哋成個樓盤嘅規劃咧。有5期嘅，嗱咁第一期咧已經交咗樓噶啦，嗱當然佢一期咧曾經都有去係香港啦、珠海啦好多業主過去維權過嘅，維權個問題係邊一方面咧？咁同你講下，第一個咧就話佢個地庫滲水，咁呢個滲水咧，佢因為佢個地庫係有一個天井位，咁落雨嘅時候咧，可能個水係喺度走過去嘅，嗱咁第二個咧就因為佢第一期當時嘅規劃個流動嘅棟數係有個變動嘅，咁講真啊，呢啲對於你買層樓嚟住。有咩太大嘅影響冇？係咪先？咁你要諗下，你而家你個 budget 啱夠預算嘅，嗱又唔想話咁辛苦去租層樓，個月幫人哋個房東嚟供樓嘅，咁呢啲係啱你噶啦。啊，先期2000蚊可以供層樓3房喎，而且買大嘅係4房，4房呢個月供去到成2500左右，首期10零萬，細則嘅7萬蚊就可以買到。如果自己個預算 budget夠嘅又啱口又想了解坦洲啊、深鄉啊、珠海呢周邊嘅樓盤，咁就可以過去睇睇實景，係嘛？走，我哋去睇佢嘅沙盤先。